今次咧就諗住同大家去一個溫泉咧，就喺大阪度出發嘅。咁就係一個有馬溫泉，冇過期啊，又話5秒嘅。佢真係好新鮮㗎，佢仲係好熱辣辣。咁佢呢間餐廳咧，除咗有壽喜燒之外咧，佢隔離仲有啲串燒。跟住另一邊咧就係一個客廳連房啦。咁我哋就叫咗個蒸嘅和牛啦，同埋有個苦飯。咁佢個 menu 設計咧都用埋碳酸餅呢個形狀去設計。佢企喺度係咁 jam。咁呢度咧有5個嘅私人泰式風呂啦，焦糖嚟㗎，都唔係咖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ris。今次咧就諗住同大家去一個溫泉咧，就喺大阪度出發嘅。咁就係一個有馬溫泉啦。咁呢個有馬溫泉咧，我一直都冇嚟過，一直都想嚟嘅。咁但係一直都冇機會啦。咁但係嚟有馬溫泉咧，其實咧喺梅田咧搭巴士過嚟都好方便，都係個零鐘咧就到㗎啦。咁但係你見到我出現咧，當然嘅係自駕遊啦。咁除咗去溫泉之外咧，亦都會去有馬溫泉街嗰度行下啦，睇下有啲咩食啊，有啲咩景點啊，再影俾大家睇啦。咁呢個 trip 咧就預計係2日1夜嘅，咁啊可以俾大家參考一下咧，2日1夜喺有馬溫泉咧點樣玩係最舒服嘅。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咧有馬溫泉呢度咧，就揀咗間溫泉酒店啊。咁呢間溫泉酒店咧就叫做 Tsukihei no Fune， 就即係月之舟啦。咁點解揀呢間溫泉酒店咧？我見到有馬溫泉嘅溫泉酒店咧，大部分咧個價錢都比較偏貴，都起碼去到5、6、7、8千都有。咁我見到呢間咧性價比咧就比較高嘅，咁啊大約3000蚊多啲咧，咁就2個人，咁佢就包咗個早餐嘅。咁咧我哋而家咧就要快啲入去 check in 先啦，因為 check in 之後咧就要盡快 book 嗰啲私人泰式風呂，因為如果遲咗嘅話咧，好多咧就會俾人 book 晒㗎啦。而家咧就同大家做個 room tour 先。今日咧我哋就被分配到咧412號房。咁呢間房咧入邊咧就係冇私人風呂嘅，咁佢淨係得一間房嘅，所以佢冇私人風呂嘅日本溫泉酒店咧好多都係冇浴室嘅。咁首先可以入到嚟咧，你哋嘅右手邊咧就係一個洗面台啦，同埋有個廁所。咁佢呢個洗面台咧係雙人洗面台嘅。啱晒我啦，唔使爭洗面盆啦。如果唔係，等間咧有人落妝咧落好耐咧，就嘥晒時間。跟住另一邊咧就係一個客廳連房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後邊有榻榻米啦。咁跟住之後呢度咧就係2張雙人床嚟嘅。咁間房嘅空間我覺得係非常之夠，同埋好光猛。佢全部都係落地玻璃嚟嘅。咁但係風景咧就冇乜㗎，因為佢對住啲馬路啊，同埋其他嘅溫泉酒店咯。跟住呢邊咧佢就有個65至70寸嘅電視都幾大嘅。咁跟住另一邊咧就係一個 mini bar 啦。咁 mini bar 頭先我見到啦，佢入邊咧係雪櫃入邊嘅嘢飲咧，全部都係唔使錢嘅。整體上嘅房間咧就係咁啦。咁呢度門入邊咧就係放一啲床墊喺度嘅。我諗可能3、4個人嚟住嗰陣時先至需要開喺度咯。咁另外出邊咧就有個好細嘅露台仔啦，咁啊俾你坐喺度，可能吹下風啊。如果你覺得焗唔舒服嘅，就當喺度欣賞下夜晚嘅夜景咯。但係我覺得呢個風景就好普通啦。整體上房間咧，我覺得係好滿意，因為睇落去都幾新淨。咁呢度另外咧就仲有啲私人風呂啦，晏啲我哋就會去試一試個私人風呂嘅。room tour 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浸我哋嘅私人泰式風呂啦。咁呢度嘅溫泉咧，全部都係喺2樓呢邊嘅。咁呢度咧有5個嘅私人泰式風呂啦。咁我哋今次浸嗰個咧就係7段花。咁另外咧有2個咧，我覺得比較特別嘅就係有一個月嘅方舟啦。咁啊另外就係有一個貓主題嘅私人泰式風呂啦。咁咧佢就同大浴場咧都係喺呢邊嘅。但係我覺得嗰2個溫泉咧，我哋聽日浸咧先可以同大家講到。呢2個就比較特別嘅，因為咧佢要行一條小路，一路行上去咧，先去到一個獨立嘅地方浸。咁我身後邊呢個咧就係大浴場嚟嘅。咁頭先咧我就入去浸過啦，我就覺得比較普通，因為佢淨係主要主打係室內嘅溫泉，而露天嘅溫泉咧，佢淨係得個圓形嘅，好似浴缸咁咯。咁我覺得呢間酒店最主要嚟到嘅一定要 book 嘅就係私人泰式風呂。咁我哋嗰個7段花咧就喺呢邊嘅，一直行前面咧就落樓梯咧，落樓下咧就可以見到有3個私人泰式風呂。咁我哋就喺嗰度浸完之後咧，就夜晚咧就會出去出邊度食晚餐，因為呢度咧佢本身係有晚餐供應嘅。咁但係因為晚餐我覺得佢個性價比唔係咁高，一個人咧要加多大約500蚊港紙咧先可以享用到佢晚餐。但我頭先入到去餐廳嗰度睇咧，我見到餐廳環境都幾靚，即係如果你大家唔想煩嘅就
喺度食埋晚餐咧，我覺得都可以試一試。而家咧就嚟到呢個私人嘅泰設風呂啦。咁今次 book 呢個咧就係7段花，咁佢有好多唔同嘅私人泰設風呂嘅房型嘅。咁因為我見到4點鐘呢啲時間咧就得翻呢一間，就冇乜所謂啦。咁一日咧就只可以 book 一間啫。咁第2日咧又可以 book 多一間嘅。咁我想話一入到嚟呢度咧，哇好大喎！呢度竟然係比想象中大。唔知大家有冇浸過私人泰設風呂？我之前浸嗰啲咧係冇咁大，呢度個空間係非常之闊咯，可以好好咁 enjoy 下啦。因為有啲人咧，我知道佢係唔中意去大浴場嗰度浸溫泉嘅。咁我覺得呢啲私人泰設風呂仲要係唔使錢咧，係非常之推薦。晚餐方面咧，我哋就嚟翻有馬溫泉街呢度啦。咁我哋就冇揀到喺溫泉酒店嗰度食啦。咁而家7點幾咧，其實要選擇嘅餐廳咧已經唔係好多啦。咁我哋就經過見到有間食壽喜燒啦。咁呢間咧就係叫騰美嘅。咁入到嚟餐廳咧，其實我想話都冇乜人啊。咁我哋差唔多包場咁滯。咁佢呢間餐廳咧，除咗有壽喜燒之外咧，佢隔離仲有啲串燒嗰啲，都係同一間餐廳嚟。咁壽喜燒嘅價錢咧，大概8000 yen 起啦。咁另外有啲再貴啲嘅，其實純粹 gram 數唔同嘅。咁我頭先問咗個職員啦，啲牛係邊度嘅和牛咧？佢就話係 A5 嘅九州和牛嚟嘅。咁坐低冇啦，我哋叫完餐之後咧，佢就嚟咗個前菜啦。前菜有啲真係有啲菜，有啲好似啲啫喱咁樣樣。跟住另外咧，就仲有個好普通嘅煮過嘅牛啦。咁應該係和牛嚟嘅。佢個牛嚟之前咧，佢就攞咗個串燒過嚟啦。咁佢每個 set 咧就會包2串，就係每日精選嘅。咁啊頭先食咗個就係有個魚啦，同埋有個牛嘅。炸串方面，我覺得味道都唔錯，都感覺都幾出色嘅。咁之後個牛嚟到之後咧，食落去咧，我自己就覺得比較普通啲嘅。咁但係個價錢上，但係如果你嗌8000円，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。咁呢度選擇，我覺得就因為都唔係太多啦。但係如果你哋嚟到嘅話咧，我覺得如果你哋揀咗溫泉酒店有得食晚飯，如果就冇必要再出嚟呢度食咯。反而呢度溫泉街咧，日頭嚟掃下街咧，感覺會好啲咯。所以呢間餐廳嚟講，我覺得都係純粹因為我哋真係選擇唔多，所以我哋就揀咗呢個壽喜燒嚟食。但係你問我推唔推薦，我就覺得好一般咯。除非你真係好想食壽喜燒，就可以過嚟試一下咯。食完晚餐咧，我哋又翻酒店浸溫泉，聽日就再同大家去有馬溫泉街嗰度睇下有啲咩食啦。早餐時間咧，佢就有7點半咧，同埋8點啦。咁我哋就揀咗8點啦。嚟到咧，佢又同普通溫泉酒店一樣咧，佢已經放咗個盒喺度咧，就有啲前菜喺度。咁另外咧，佢就主菜咧就得1件牛嘅啫，每人1件和牛就用炭燒嘅。咁另外出邊咧仲有個半自助嘅吧啦，咁啊有啲三文魚啊，有漢堡扒、燒賣有啲等等啦。咁我覺得整體都唔錯。另外佢仲有啲甜品咁樣。比起其他溫泉酒店嘅早餐咧，我覺得呢個都比較啱我食嘅。我覺得性價比都比較高。咁食完早餐之後咧，我哋就另外就 book 咗個泰設溫泉咧，就有個船咁樣咧，就係呢個酒店比較特色嘅主題嘅泰設溫泉啦。咁之後咧浸完溫泉之後咧，我哋就 check out 就去有馬溫泉街入邊咧，再拍啲畫面俾大家睇啦。啱啱咧就 check out 咗呢間溫泉酒店啦。咁咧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係都幾滿意，同埋都幾推薦呢個有馬溫泉嘅。因為我覺得呢間酒店佢最大嘅特色咧係佢有5個嘅私人泰設風呂啦，而佢大眾浴場咧我就覺得對我嚟講咧就比較失望嘅，所以大家嚟到呢一間咧係一定要一 check in 之後咧就即刻 book 嗰啲私人泰設風呂咯。咁今朝浸嗰個咧就係佢最推薦嘅嗰個船嘅溫泉啦，咁同埋有一個貓嘅溫泉嘅。呢兩個咧佢雖然話就係比較最推薦啦，但我自己覺得咧環境上咧就比較遜色啲，因為佢好簡陋，好似一間木屋咁啊。反而尋日浸嗰個地牢嗰個7段花咧，我就覺得比較推薦，因為個環境整體上係比較靚啲嘅，同埋個溫泉嗰個尺寸咧係比較大啲嘅。呢間酒店咧2日1夜咧連埋個早餐咧2個人咧就大約57,000 yen 啦。咁而家 check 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有馬溫泉街嗰度行下啦。轉頭再見。而家咧我哋就嚟到有馬溫泉呢度啦。咁呢度咧我哋就揾到間餐廳咧。就好多人排隊喎，咁呢間餐廳就叫做Kujirogi啊。咁咧佢就好出名食嗰啲苦飯嘅，咁但係佢除咗食苦飯之外咧，仲有個蒸嘅和牛啦。咁我哋頭先出邊排隊咧，排咗好耐，排咗個幾鐘，跟住我哋排隊冇耐之後咧，佢就放咗個節龍嘅時間，就晏晝已經冇再食啦，就要到夜晚5點鐘先開始再食。咁我哋就叫咗個蒸嘅和牛啦，同埋有個苦飯。咁佢蒸和牛咧，佢就一個 set 嚟嘅，就一個大嘅蒸和牛啦，另外再加多個
個星鰻嘅苦飯。咁我見到呢度嘅遊客咧，多數都係叫咗個蒸嘅和牛啦，而本地人咧多數都係叫苦飯，因為佢呢度出名係苦飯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就咁睇賣相咧，就係蒸嘅和牛咧嗰個賣相好似吸引啲，而家試下先，因為嚟到咧佢話落咗單之後咧就大約等5個字佢先上菜。佢味道咧係好出嘅牛味啊，好鮮嘅。我覺得係食落去唔油嘅，同我哋尋日食嗰個壽喜燒咧嗰個實在太油，即係食幾啖我都覺得好膩。呢個我覺得味道都正常，但我覺得未至於話好好食。如果要排個幾鐘嘅話，我唔會走過嚟呢度食。另外苦飯我自己就冇特別太大興趣嘅，我而家試埋個星鰻苦飯。對於我嚟講咧，味道都係好普通邂逅，因為我覺得個味道好淡，唔夠濃味嘅。正常苦飯應該都係咁嘅味嘅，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好大興趣咯。但係如果我覺得呢度係唔需要排咁耐，可能排幾個字咧，呢個蒸嘅和牛我覺得值得嚟試。但係要排個幾鐘我就唔建議啦。啱啱食完嗰個苦飯之後咧，一直向前行同一條街咧，我哋就見到間咧叫 Mamekio 咧，就食冬甩。咁因為佢入邊咧仲有啲雪糕啊，咁我哋就嗌咗款咧士多啤梨嘅冬甩。佢仲有其他味，有啲抹茶啊、朱古力啊、原味等等。我覺得呢個賣相都幾得意。佢個軟雪糕咧係豆乳味嚟嘅，普通少少輕微嘅豆乳味，冬甩冇特別。普通買嚟打卡食下啲凍嘢就算啦，跟住之後我哋會再直行前面再揾下有啲咩食。一路向前行呢個溫泉街咧，我哋就見到間好出名食碳酸煎餅嘅呢間店。咁入邊咧就係有得試食啦，跟住之後另外咧有啲買咗一盒咧翻去咧俾你做手信。我諗住試食一下先。佢企喺度係咁 jam， 人哋話每日攞一塊，佢係咁食。咁咧佢一塊咧。個餅咧佢搣開咗，佢有寫住咧話有馬名物喎，係有啲似真係雪糕啲威化糖啊，味道我覺得好普通，但係佢話名物喎，我覺得如果你哋嚟到嘅可以就買嚟試下咯。再向前行咧，跟住咧就見到一間咧叫竹中肉店啊。咁咧佢入邊咧本身係間好似餐廳咁，但係佢側邊咧有個窗口咧就賣啲可樂餅啦。咁佢最出名咧就係呢個咧普通嘅可樂餅啦。咁另外咧佢隔離有個第二位嘅咧就係神戶牛嘅可樂餅，嗰個咧就數量限定嘅，但係嗰個已經冇晒。咁我買咗過嚟試下先。佢入邊咧好似啲薯仔蓉咁樣樣咧，另外有少少嗰啲黑椒啊胡椒味咁樣樣。味道都正常嘅，同你平時食到嘅可樂餅，我覺得差唔多味嘅。但係佢夠新鮮咧，因為佢頭先咧係即炸嘅。咁但係唔知神戶牛嗰個數量限定係咪好食啲？如果大家見到就可以買過嚟試下。呢個我就覺得比較普通。有馬溫泉呢度咧，原來都會有好多間店咧係賣嗰啲碳酸煎餅嘅。基本上間間都係大同小異咧，有啲唔同嘅gimmick啊，跟住可能會特登出一啲披薩味嘅碳酸煎餅啊，跟住有啲做到好似甜品咁樣樣啦。另外咧，我見原來仲有好多嗰啲咖啡啊，嗰啲食嗰啲雪糕啊，飲啲咖啡咁樣樣。跟住我而家行過咧，有一間咧就係賣啲又係賣碳酸餅嘅，但係咧佢個 packing 咧，我覺得都幾靚，同埋個味道都幾多款。就喺呢度啦，我頭先見到咧呢啲碳酸煎餅咧，好似都幾特別。咁佢有2個唔同嘅味啦，但我覺得呢個焦糖杏仁好似會吸引啲，諗住買一盒翻去試下先呢個。商店街入邊咧，沿路都有好多唔同嘅咖啡啦，咁咧我哋就揾咗一間咧叫三津心本鋪嘅咖啡，咁就係呢一間啦。咁佢個 menu 設計咧都用埋碳酸餅呢個形狀去設計，咁佢入邊咧有啲唔同嘅碳酸餅嘅 cake 咁樣樣啦，咁咧我哋就俾佢門口咧有一款咧就 Tiramisu 嘅賣相咧就吸引咗，今日入咗嚟，咁啊叫咗個 Tiramisu 之外咧，另外咧就叫咗個原味嘅，咁佢面頭有個雲呢拿嘅，佢個碳酸餅頭先試嗰個咧係脆，好似嗰啲雪糕威化糖咁樣，呢個咧係腍晒咯，味道我覺得都還好嘅，但係就真係唔需要特登坐喺度食咯。因為 Tiramisu 味咧，我覺得佢夠嘅，我都中意食嘅。純粹嗰個碳酸餅個口感咧就唔係脆咯，因為佢真係好腍。咁你真係打個卡就可以咯，特登入嚟試就唔需要啦。咁另外就仲有個原味，咁面頭咧就有個雲呢拿雪糕喺度嘅。咁佢原味嗰個咧，佢嗰個碳酸餅咧都已經係腍咗啦，但係個雲呢拿雪糕可能係凍咧，同埋有啲甜咧溝埋落去個餅度食，我覺得味道都幾好嘅。但純粹以賣相嚟講，我覺得佢 Tiramisu 嗰個做得幾好咯。撐到攰入嚟坐下休息下，叫杯咖啡咁都 OK。
專登嚟浸晒啦。喺有馬溫泉嘅大街呢度呢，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食店啦，跟住有啲都係手信店啦，同埋有個巴士站喺度。咁跟住之後經過後邊呢間咧，見幾多人排隊喎，佢賣嗰啲魚糕嗰啲嘢。咁我哋咧就買咗個呢個係魷魚嘅魚糕。都幾大條，呢個就500yen一條，佢真係好新鮮㗎，佢仲係好熱辣辣㗎。我哋頭先買咗都已經成分幾兩分鐘，佢都仲係好熱咯，香嘅，亦都有魷魚粒喺入邊嘅。我覺得呢個價錢都唔錯嘅。如果行過嘅話，買嚟試下。佢仲有其他款嘅，跟住有啲蝦咯。但我就想試下魷魚，我覺得呢個都幾好食，都推薦試下嘅。下一間咧，我就見到呢間碳酸餅咧，佢個堅力好得意喎。佢咧見唔見到身後邊有寫住話5秒內咧就要食啦，食嘅期限只係5秒啊！但係我見到佢遞過嚟之後，俾啲顧客咧都唔止5秒喎，咁即係過期啦，食過期嘢啦。死啦！啱啱買完個碳酸餅，我已經過咗5秒啦，而家已經第10秒啦。試下先，跟住睇落去咧，好似係腍嘅，但係都脆喎，冇過期啊，又話5秒嘅，正常咯，普通餅。冇特別買個堅味。喺嗰個魚糕店隔離咧，就有一間賣團子嘅啦。團子咧通常都係得原味嘅，跟住之後咧揀咗原味上面咧多咗啲黃豆粉嘅。我自己對團子咧就麻麻地，唔係我口味。如果你中意食團子嘅，我覺得可以試下，因為呢間佢都有幾款口味嘅。但因為我哋嚟到咧已經得翻原味咁樣樣，所以都冇乜得揀啦。向前行咧，經過間 cafe 咧，見到入邊呢有個布甸咧，好似好吸引。而家買過嚟試下先。係到 pudding 嘅。我妹切契呢啲，係啱啱咧就買完呢個布甸啊，揾個位試下食先。佢話咖啡味，但係好重奶味喎。但係佢個質感咧，我覺得比較好實啊，唔夠凍嘅，焦糖嚟㗎，都唔係咖啡。你成個小朋友咁樣做，你錄緊啊？你有幾想食咖啡啊？咁佢講㗎嘛，唔得。唔慢，見到就走啦，係咪？唔使買啦。點樣走？時速120，400，即走，即刻走。OK，完。今次咧嘅2日1夜嘅溫泉嘅 vlog 咧就到呢度差唔多啦。我自己就覺得咧呢間溫泉酒店咧，大家有機會嚟到有馬溫泉咧，一定要 mark 低佢，因為佢個私人太次風呂咧，我覺得好值得大家過嚟浸一浸，因為佢環境好靚啦。咁但係佢大浴場就比較遜色啲啦，而房間咧我都覺得係好滿意，非常之舒適嘅。另外嗰個溫泉有馬街咧，我覺得呢邊咧都算係幾好行嘅，因為佢都要有嘅都有啦，例如有餐廳啊、手信店啊，有啲小食店啊，我覺得都幾好食嘅。咁另外嗰個碳酸餅咧，我覺得雖然佢比較一般啦，咁但係我覺得5秒嗰間嘅碳酸餅咧，佢個堅力都幾好嘅，同埋都幾多人排隊嘅。2日1夜嘅行程，我覺得就比較適合啲咯。但係如果你即日來回嘅話咧，我自己就覺得咧就會比較趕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， 同埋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同埋 follow 埋 Chris to Japan 嘅 IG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咁另一邊咧就係一個。你老婆落咗嘥晒時間，你要喺呢條影片度影射你老婆。你唔好嘈啦，繼續，我哋繼續。